我哋今日占卜師Amanda， 塔羅牌開牌去睇佢未來半年桃花運狀方向佢啊，咁我應該點樣去識啊？我都會可以幫嗰個客人去揀嘅，逐個酒吧即係朋友一題咁樣問，係啊之後收完咧適唔適合去？係啊，即係做義工咁因為我試過有陪朋友去啦，塔羅牌咁，佢就問一半係咪桃花好旺，或者邊個月會出現第三者嗰啲，就會真係好準喎。係啊，亦都有啲係唔係咁，其實唔係唔開心嘅，早啲知道有咁嘅事發生，你就未雨綢繆。如果呢個唔係好人，你就唔好花時間啦。冇錯，問卜者講話，喂，你男朋友應該有第二個喎，或者喂，你男朋友咧可能係佢未必係有第二個嘅，但係佢一定有同人哋有 sex 嗰樣嘢。咁連呢啲咁但係後尾真係翻歐度都真係翻嗰度係真係咯，跟住就即係會翻嚟話你真係好準啦。我咧係真係叫做魔鬼牌啊。咁佢係有一男一女啦，跟住好似有啲鎖鏈咁樣鎖住佢哋啦。咁其實如果問事業咧，其實呢張牌咧係非常成功嘅，定係非常之成功嘅，反而係啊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係問感情上面嘅嘢，都係要睇下你嗰條，睇一個係黑暗咁樣㗎嘛，係咪？咁即係代表係咯，即係代表係啊。同埋就即係證明到佢哋係有 sex 關係嘅。係啦，因為即係啲人好忙㗎嘛。咁有時可能放工都放到好夜咁通常咧我就會搖佢，我都幫人哋占卜電話係啊。咁跟住就即係大概係同對方傾啦。你想問嗰個方向啦。OK， 如果你話係愛情嘅玩塔羅咧，就唔一定係要面對面嘅。其實要佢都有嗰個能量存在嘅。即係如果當你知道你相信即係能量喺我哋周圍嘅時候，其實我同你傾偈就已經係有嗰個能量嘅 connection，有一個聯繫。你要問咩問題啦？好啦 confirm 咗之後，我就會同你講電話咯，一路講電話。嗱，你等一陣啦，我而家幫你抽牌。嗱，你諗住條問題啊？咁跟住我就會洗牌，然之後就開牌咯，幫佢。咁呢個幾好喎！咁如果有觀眾好有興趣咧，嚟緊我哋可能有機會抽啲觀眾，就請阿占卜師 Amanda 咧，就即場咁樣幫你哋玩下牌啊，搖佢都可以喎。咁你留言俾我哋啦，記得訂閱我哋啦，咁啊有咁嘅機會㗎啦。好，瑪雅曆法啦，咁咁講少少佢歷史啦，其實佢都係起碼3500年前嘅嘢嚟㗎。咁其實係瑪雅人嗰邊咧去做出嚟嘅。咁瑪雅可以幫到咧。嗱，我哋如果去睇命理，我哋去即係揾人占星或者係揾紫微斗數咧，通常我哋都係要出生年月日加時間㗎嘛。如果你冇時間咧，幫你睇唔到咁多啦。係啦，咁呢個瑪雅曆法咧就有呢個好處啦，就係如果我哋想去問一啲嘢嘅時候咧，原來佢係只需要你出生年月日，唔需要時間就可以幫你開到一個盤。